欢迎大家翻翻嚟澳门癫台 EP102 啊！我哋今集咧讨论一下，我哋早几日出咗一个贴文啦，就问嗰啲我哋啲观众啦，咁就觉得精神出轨定系肉体出轨系比较可以接受嘅咧？咁啊有观众有22票啊，咁啊 59% 觉得精神出轨是容易接受啲嘅，咁41% 觉得肉体出轨容易接受啲嘅，咁啊睇下我哋各位觉得系，你哋觉得，你哋觉得咧？我有投票嘅，我记得投我精神出轨比较容易接受，好似我都有投票，我投精神出轨比较容易接受嘅，我系投肉体嘅，系咁。要啊，你讲先啦，我讲先咩？定系我哋讲？你讲先啦，你讲先。我讲先咩？哦，好啦，咁啊，我觉得。即系我都好挣扎嘅，虽然应该各位都好挣扎嘅呢样。我以为你话你好珍惜添，好珍惜，我都好珍惜。珍惜啲咩啊？珍惜呢个肉体出轨嘅咩？唔系，我系觉得，即系我冇乜呢个处女情结嘅，因为个人嚟讲咁既然都唔系处女咁啊，即系条女之前都吓。都用过噶啦，但系我哋讲，我哋好多女性朋友听呢个故事嘅，好多频道，我哋嘅频道系啦。唔系咁，我自己一样，我都俾人用过啦，系咪先？即系个个都俾人用过噶啦。唔系男女不平等呢啲问题，唔系呢啲问题，系只系个人睇法就觉得唔会话即系好有。点讲咧？但系就当然唔好啊！今朝同佢搞，然后同我搞啦，咁有啲污糟嘅。洗干净，唔系即系唔牵涉。你两个好咯，唔牵涉啲咩性病啊嗰啲嘢，咁啊即系可能安全。即系假设我个情景，我幻想就系、是、可能个女朋友哇一时饮醉咗啊，唔小心咁样，跟住之后。咁有一次咁样嘅，咁啊肉体出轨咗啦，咁但系佢依然都系中意我嘅咁样啊，即系我以为你话佢依然都系有冲凉嘅咁样，系唔系即系精神出轨咧？我觉得好似个心已经离我而去啦，系咩？因为精神上冇得冲凉咧，所以就你觉得佢污糟咗咧？精神上系冇得冲凉嘅，点冲啊？冲下个脑，洗脑咯，有冇听过？佢俾人洗咗脑啦，跟住同埋我比较即系比较觉得喂，你个心已经唔系向我，觉得呢样比较灰啲，我自己觉得系咁样。咁啊系啊，佢冇得画个心出嚟噶嘛，即系好似啊，好似阿八一跑咁样攞心出嚟。系啊，呢个例子举得非常之好，非常好例子王永在心啊嘛，效益。系啦，咁啊，要听下你哋嘅意见先啦。我啊觉得即系我比较接受到精神出轨嘅，肉体出轨我真系。即系谂下肉体出轨咧，我就系嗰啲老公咧，即系会个会见到佢咧，就会幻想到佢同嗰个奸夫或者佢同另一个比六母大嘅人咧喺床上纠缠嗰个画面咧，我就受不了。但你精神上咁佢冇噶，咁你好难脑补到佢精神上同其他人纠缠在一起嘅画面噶嘛，系咪先？但系其实佢所谓精神上出轨咧，其实就系脑交系咪？唔系。就系冇乜嘢啊，乜嘢啊？你咩词嚟噶？我意思即系佢系除咗做之外，啊，其他都可能有嘅，即系可能send 下 message 啊，跟住有见下面啊，可能甚至乎揽下咁样都有嘅。但系呢个佢肉体出轨都会有嘅，唔系即系 send 下 message 啊，可能冇揽啦，咁就系 send 下 message 咁样啦，系啦，就系咁样，即系但系佢可能已经系爱上咗呢个人噶啦，咁就系唔中意你啦，咁样，就系咁嘅情况，系你咁，都系咁，都系咁咯，都系肉体出轨唔接受唔到，精神都接受到嘅。不过我未试过呢两样，我都未试过另一半有，所以我就都。我谂幻想系咁样啦，系自己接受唔到呢样啦。但真实情况我都好难答你。其实两样都唔系好接受到嘅，只不过比较接受到系边样。我啱差啲想讲话，我有机会同你讲，我唔想有呢个机会，都系算啦。求生意欲好强，唔系我求生啊，人哋求生系嘛。Okay. 咁我可能对理解个问题有啲问题，我以为系问紧我自己。啊，即系点啊？即系我觉得。即系林锦，即系你个问题我代入自己。如果我要去出轨，我拣边样比较冇咁唔紧要。你而家答翻冇咁，我觉得精神出轨好似可以接受啲，即系、啊、
肉体咁，你可能都会俾人发觉啊，咁可能俾伴侣知道，咁精神你喺个脑入边，唔系咁你都 send message 过去噶嘛？而家就系讲紧你知道咗啊嘛。哦，唔系咁我讲翻我可能我而家本身我系点谂先系啦。咁我觉得精神害者咁你喺脑入边，你即系你或者你其他send message 啊嗰啲，你可以即系你可以自己决定做啲咩咯，即系肉点讲咧？嗯，即系精神可以喺个脑入边，你唔需要俾人见到咯。咁你 send message 嗰啲，你可以 send 完，你咪 delete 咗佢咯。你呢个系讲紧你理解错咗嘅。系啦，开头系咁样嘅，我系咁样理解嘅。哦，咁而家咧？而家我觉得，如果伴侣嘅话，我觉得接受到嘅话，都唔系接受到，比较接受，比较接受到，即系唔系比较接受到，应该都系肉体，我觉得。肉體咁，你佢可能去同小三啊、小王咁樣，啪啪啪啪完翻嚟，咁你睇下會唔會挽救到咯？即係挽救到，我覺得都挽救到。但係如果精神出軌，可能你已經中意咗嗰個人咧，你好難翻轉頭，即係好似植入咗呢個思想。遲早肉身都俾埋佢。係啦係啦，你好似現實上植入咗個陀螺入去啊，唔係植入咗個記有個觀念入去，就好難翻轉頭咁樣咯。但我想問啦。咁你精神唔係你肉體出軌咧，咁你肉體都可以同我肉身戴翻個肉套啊，唔係戴翻個套啦。肉套乜鬼嘢？肉套新詞嚟，我2023年最咁你肉體會懷孕噶嘛，但係精神唔會懷孕噶喎。係啊，咁我精神唔係好啲咧。你多數伴侶即係入去揾第三嘅，都係應該係精神開始嘅。咁你冇理由一見到個。即係見到個你有伴侶，見到個新對象，你即刻係啪啪啪噶嘛？我唔認同喎，應該有啲係肉體，都有肉體，即係肉體去，因為肉體去咩？大部分情況都係哇喂，我一睇望翻自己男朋友，哇又肥又醜咁樣，但係哇隔離新嚟嗰個同事又肥又醜又有腳臭咁樣，係啦，新嚟個同事哇幾靚仔喎，要追緊我，咁你係咪已經開始慢慢精神出軌啦？咁慢慢引到你去肉體啊咁樣咯。应该系佢开头都精神出轨嘅，但系我见到一个真人之后，哇，好精神喎咁样，咁不如实肉体埋一份啦。点啊？你今日食字食够未啊？系咯，好有创意咁样。你变咗食字王噶咯？系咯，即系咯，你慢慢肉精神上开始已经出，即系已经谂啊，同我同会同个新同事比较，哇，好正喎！咁而家男朋友就好多同事都可以精神一下啊嘛。系啦，咁你慢慢就会引到你去肉体咁样，好似。系咯，精神比较接受唔到咯咁样。哦，我哋睇下啲留言先，有两个留言啊，有一个就话其实两个都接受唔到，系啊，呢个系啊，系啊，咁啊，但系精神出轨咧，感觉少啲负面幻想嘅。系啊，好似我啱啱讲，有感情问题咧就分啦，咁样。系啊，我好同意。咁系少啲幻想嘅精神，即系冇画面咯，系啦。即系可能男人真系视觉动物啊！即系有啲画面唔得啊，唔得啊，顶唔顺系嘛？多数男人应该都系接受唔到肉体出轨。啲道有问题喎，但系如果你发现你另一半即系佢系都系精神出轨嘅，但你发觉咧佢成日浏览嗰啲马羊啊咁样，咁你幻想佢系同一个马其他动物肉体出轨咁样，咁你接唔接受到咧？特殊嘅呢个问题前，我真系好好奇你嘅脑系装咩咯？屎咯，你咁样咩？点解会谂到呢样嘢？装咗动物园入去啊，驴仔啊，马仔啊，咁样啦，你望得到？系，即系佢有特殊嘅性癖系咪？系啊，咁我觉得佢都系。有特殊嘅性癖嘅，我有次真系睇到嗰啲即系快手嗰啲片咧，见到嗰个黑人跟住行埋只羊嗰度，即系已经解开自己条裤嗰个腰带噶啦，跟住见到有人攞住个 cam 影咗佢咧，佢就扮冇嘢咁样，拍抖音咯，拍抖音啫，咪拍抖音嘅啫系嘛？我唔知啊，我会带佢去睇下医生咯，睇下佢系咪真系。是咪需要即系需要动物去先帮到佢咁样咯？佢同埋佢出轨到唔会即系同只羊或者马结婚啊？如果真系结婚，应该系恭喜佢啦，恭喜佢啦！特别嚟，因为申请嗰啲咩世界纪录，广西嗰啲屌女仔嗰啲，系咯，申请世界纪录吓。咁啊，睇下另一个留言啊嘛。首先咧，系咪真系可以分开精神同肉体先？如果可以分开嘅话咧，我比较接受另一半去叫。有个鸡嘅图案吓，跟住佢就话好过佢精神出轨啊，精神出轨好似比较难挽回。呢个我想讲啊，因为我问嗰啲女仔 friend 咧，咁咧就话佢哋都觉得好多都系觉得比较肉体出轨比较容易接受啲嘅，因为
我唔知系咪咧固定呢啲咩父系社会观念咧，即系男人好似啊，你花 fit 啲都冇乜所谓，浪子回头金不换系嘛？系啊，冇错冇错，好事好事，玩玩玩，你先翻屋企就得啦咁样。但系精神出轨就啊，佢唔翻屋企噶啦，佢个精神翻屋企啫嘛，系咪？喂，佢唔系个肉体翻咗去，但系个灵魂都翻唔到嚟嘅，即系得到个人，得唔到佢嘅心咁样。即系可能有，我唔知系咪啦，可能观众再留言吓，即系大部分女仔都系觉得。我宁愿你肉体出下轨，你精神仲留喺度，仲系爱我嘅咁样，即系你当然系最差嘅情况啦，就系咁样，可能会有呢个情况啊。咁啊，呢一个仲有啲咩可以讨论下咧？留言就读晒啦。嗯，都冇啦。精神出轨，肉体出轨，肉体出轨，精神出轨，这个、真系好难拣呢、这个。系，你想讲咩？已故阿何山咁，佢都系精神出轨嘅啫，系嘛？哇，好，佢好精神啦、啊，去到唔知七十几、八十岁都出轨噶。都唔系呢样，你可唔可以成日将呢个精神同另一个精神搞乱咗？我觉得肉体啫，可能你出轨系即系一系一，一系零嘅啫，系嘛？可唔可以咁样讲啊？即系一系你一次过去嘛，一系你又唔去嘅啫。我以为讲紧咩一同零系嗰啲炼金术啊嘛？唔系炼金术，系即系嗰啲男同男都有分一同零啊嘛。即系咪你肉体出嘅一系一零 percent 同一百 percent 嘅啫，唔会话我今日出住六十 percent 肉体去出轨先，唔会啊嘛。percent 留翻屋企啊，嗰啲游一次就有无限次嗰啲啊嘛。咁但系精神可以分配，譬如我假设我有。暂时一个伴侣，我突然间想要稳定嗰个伴侣，我咪将我精神分为50%、50% 咁样咯。其实系 O K 噶，不过普遍人就冇谂到呢样嘢啫嘛。一系就啲普遍人就会一系零，一系100，即系唔会自己去分配咯。系啊，其实我觉得系有可能系同时爱两三个人嘅，同时系有可能嘅，不过普遍法律上唔容许啊嘛。系啦，唔系爱可以嘅，爱可以嘅，但系唔可以结婚咯，系啦，系咯，唔可以结婚，应该但系可以，但系人系嘛，人通常都会将结婚同爱连埋一齐噶嘛，系啦，咁你冇理由得你净系一个人结婚，咁你冇理由爱咁多人噶嘛，系啦，可能会咁谂，我觉得系咯，精神出轨系咯，都咁样咯，系啦，讲完，讲完，完咯，有冇补充啊？荔枝王有冇荔枝啊？冇补充喎，你精唔精神？唔係，我覺得你個都係一係出係唔出嘅啫嘛。咁既然出咗，就剩翻原唔原諒佢嘅啫，係咪先？我覺得都冇分精唔精神、肉唔肉體嘅，即係佢出咗就出咗啦嘛，係咪先？可以揀埋講埋你頭先阿力諗錯嗰個問題。如果阿榮係你嘅話，你自己會揀你想精神出軌定肉體出軌多啲咧？即係我對另一半係嘛？係啊係啊。我會想肉體嘅。哦，肉体嘅，哦，我觉得我有嘢得到到嘛，精神好似我仲未去到嗰个咩灵魂伴侣，精神应该就系嗰啲讲紧沟女咯，系咪？系啊系啊，即系同其他人搞暧昧咯，我谂应该系嗰啲，咪写日记咯，记低丰功伟绩咯。我冇呢啲嗜好嘅，通常写日记啊嗰啲咁样咧，睇 TVB 剧情啊，最后屘咧就俾人揾到嗰本数簿啊咁样，系啊，最后俾人揾到证据咁样，揾到证据啊，我都答下先，我应该都系肉体嘅，因为我觉得，好麻烦啊，再沟女，沟多条女好麻烦，即系个再谈情说爱咁样，咁啊肉体搞掂系。但如果肉体会，你会唔会即系觉得啊好多个肉体咁样咧？好多肉体，即系好多个肉体出轨咁样，即系有好多唔同嘅肉体俾你去出轨咁样。唔怕嚟啊，即管冲住我嚟。我要晒，要晒。有咩等我承受，唔好搞其他人咁。我要晒，我都想承受啲痛楚。咁啊，今集嚟到呢度啦，好嘛？好啊，好啊。好啦，咁啊，中意听嘅就俾个 like 我哋，同埋订阅我哋，中意就按埋个钟仔，有新片通知你。Apple Podcast 听记得俾个五星好评我哋 ，thank you 晒，我哋下集见。拜拜，拜拜。